死做難做啦嚇！老婆唔娶多個係嘛？咁咪點答你啫係嘛？咁咪最開心㗎啦係嘛？20蚊肥叉，好少嘅啫喎嚇。係啊，少少得㗎。正常冇得賣㗎。係啊。唔該晒。70蚊。好啊，唔該你。斬雞翼而家。75蚊。你有時候我真係執。65蚊，好啊！嚟啦，行落去啦，先等我嚇，100蚊買嚇，就啊你。阿林哥有冇買馬啊？林哥唔識嚇，咁好仔嘅，好少可喎，好嘅。恩平咁啊，梗係啫，係食宵夜㗎啦。揀嘅唔應該。即係好似屋村咁。佢話好多係做嗰啲嘢話死啊！我話你講真啊，你都冇留意公司，屌你老母你！你今日行去公園啫，你都唔中意公園嘅習慣，係嘛？梗係鬧你㗎啦！太過正氣唔得㗎。講住啲人，你唔好話。因為試過鬧過啊，係嘛？係啊。以前北東好多啊咁，咁我真係冇係咩個啊？證明佢咩咯？太正氣。我呢日咋？好啦。咩？叉燒油雞飯嗰度。得啦，70蚊。唔該你，西九。好啊，好啊。蝦油雞，以前嘅學校啊，呢啲體育館啊，全部都啲石角爛甩住晒。但係啲報紙時間唔使。有啲全日黐住嘅，呢係咪油嘛？全爪嘛，12蚊啦，斬唔斬啊？我79年去到坎仔嗰度馬後仔面對面河邊新街佢中山間唔俾你啦，俾咗你佢出邊係大海口，出海口嚟㗎嘛。哦。你俾咗佢中山冇得廢嘢，或者
咁又唔忙啊嘛，更加勇嗰度係咁要學校長咁啊！係啊，81蚊啊叔，好，找唔找啊？係擺喺度得㗎啦，係半斤塊錢啫嘛，係，開手接落啲，唔好淋多你溝多係睇個型啦。啱。你講啊，唔夠咁送多嚿俾佢啦。贏咗啲馬車好攰啊！兩嚿水咁犀利，兩嚿水好犀利喎，老友記啊！平時咪買今日多啲㗎嘛。買呢個麥豆兩啊，係嘛？半肥沙。半肥瘦啦，南邊啦，比較南。好啊。得啦，有佢啦，到咗3蚊，有佢啦。啊？貴妃嘅行咧，唔同食飯啊！有感情。要唔要頭頸？送埋俾你食。哦，好多謝多謝。係嚟頭頸送埋俾你。哦，冇所謂啊。我遇到人哋，我日人哋。我送埋俾你啊嘛。哦，好啊。係。係啦，開個機會，係啦。唔係啦，有你打得贏嘅嚇。我對佢快手眼夾快先得噶嘛，兩下手係要害啊嘛要。你呢就打佢有力就得嘅咩？傻。唔識借力㗎嘛啊！又要帶嗰個先。可以。有後邊有對可以嘅。有啊。嗱，你記得打咗10幾20年嘅手有冇話控啊？有冇話乜嘢嘢？呢日就話控啊，又話乜嘢？你叫有冇話控啊？有半肥瘦嘅。有，你要咪俾你啦。係啦，你要幾條啊？係啊，150蚊啊。得落下邊咧，咪真跌親啊！係啊，唔好意思嚇。係啊，一陣唔覺意咧，一踩咗落去啊。係啊。我咁多嘢費事留秘密啊！買咗秘密嘅就出嚟啊！得啦，6